我哋唔係財仔，唔係中介，亦都唔係做債務重組嘅。其實我哋 Loansaver 咧係幾間銀行嘅特別合作伙伴，專注協助有高息貸款嘅朋友咧轉去銀行減息，或者咧申請低息嘅個人貸款咁樣。我哋發現咧有唔少人本身還緊高息貸款啦，咁但係其實佢哋咧財務狀況係合適嘅，有機會咧申請到銀行咧做翻呢個低息貸款，幫自己慳取呢個利息咁樣咯。咁過去幾年咧，我哋已經成功協助過千位嘅客戶咧，將佢哋高息貸款轉去銀行，減輕咧每個月嘅還款壓力。我哋會根據你嘅財務狀況、職業、入息等等嘅資料咧，為你配對最適合你嘅銀行。同時，我哋會分析你嘅資料啊，同埋亦都會講解呢個申請流程，等你更加了解整個個人貸款嘅流程咧係點樣運作嘅。當然，最終批唔批都好咧，都要視乎銀行嘅審批結果啦。但係至少可以更加幫你令你咧更加了解自己嘅財務狀況，同埋咧知道最新嘅個人貸款市場資訊，等你咧有多啲嘅參考，做一個明智嘅決定。成個過程我哋絕對唔會向你收取任何費用，你可以放心揾我哋傾偈。中谷借錢緊要還，咪俾錢中介。